係解釋金融、trading 同埋投資嘅 terminology， 仲有點樣讀陰陽燭。我哋由點睇股價開始解釋。乜嘢係 order book 呢？平時你買賣股票可能有個咁嘅界面，即係有股票嘅名、佢嘅符號、現時嘅價錢同埋市面上嘅買同賣價，即係個 bid 同埋 ask。呢個就被稱為 level one price data。佢第一層嘅意思係淨係見到 best price， 即係最高嘅買價，同埋 best bid 最低嘅賣價。但係我哋做 trading level one 係未夠嘅，我哋要睇埋 level two， 即係除咗最好個買價、最好個賣價之外，我哋仲想見到第二好、第三好、第四好、第五好等等。睇到幾多層嘅 bid 同埋 ask price 咧，就 depend on the exchange。有啲 exchange 俾你睇多啲，有啲就少啲。一般嚟講，我哋會睇最高嗰5層。大部分 exchange 都會俾到你睇噶啦，但係要攞 level 2 data 咧，就要俾額外嘅 subscription。如果用 IB 嘅話，你知道睇 live price 平時要俾錢，呢個係 level 1嗰個 subscription 啦。要睇埋 level 2咧，額外就要俾多少少錢。我哋點樣用 level 2嘅資訊我嚟做 trading？ 呢個就喺課堂度解釋。呢條片個目的係解釋個 terminology， 同埋令到你識得點樣睇呢個 order book。而家睇落去好似好恐怖，有太多資訊，但係我 guarantee 你明咗之後呢，其實好簡單嘅啫。現時面前呢個 screen 係嚟自 Bloomberg， 你會 throughout 阿朱嘅 course 見到 Bloomberg 嘅 screen， 因為我用 Bloomberg 我嚟做 trading， 所以錄影嗰時好多時用翻 Bloomberg。你唔係用 Bloomberg 嘅話唔使驚，因為所有 order book 都係咁讀嘅。例如呢個就係 IB 嘅 order book，order book 亦稱為 market depth， 亦稱為 market trader， 亦稱為 level 2 data。佢裏面主要嘅 element， 我哋會用嘅呢，就係個 bid 個賣價，同埋 ask 賣價。ask 亦可以稱為 offer。我哋由左邊開始睇，即係個 bid 嗰邊。你見佢分為幾行，最重要嘅係價錢同埋 size。price 就係價錢啦， size 就係幾多股。bid 嗰邊係順次序由大至到細，佢代表市場裏面嘅買家願意用幾錢我嚟買呢隻股票，呢隻 Tesla， 所以最高嗰個呢，嗰個買家就願意用1156.3毫5我嚟買100股嘅 Tesla， 而第二高嘅買家呢，就願意俾1156.2毫3我嚟買200股嘅 Tesla 股票。左邊嗰行嘅 name 係佢嘅 exchange， 美國分好多 exchange， 有 BATS 有 ARCA。咁呢邊就係個買價個 bid price， 而佢就代表如果你想沽股票嘅話，喺 trading 我哋好少講買同賣，係用買同埋沽嘅，因為買賣太容易撈亂。咁呢個 bid price 代表咩呢？佢代表如果你想喺個市場度即時沽股票，你可以攞到咩價？例如你要即時沽一手 Tesla 一股 Tesla 嘅話，現時你就可以1156.3毫5咁沽出去啦。而調轉 offer side 嗰邊就代表，如果你要買股票，可以用幾錢買到呢？呢一邊個 ordering 就調轉嘅，最高呢就係最低價錢，代表市場裏面想賣股票嘅人，邊個肯用最低價錢賣出去呢？而家最低嘅價錢就係1156.7毫6，而佢就肯賣500股。而隔離個 column cumulative size 同埋 average price 代表咩？佢就代表如果我哋要喺市場度唔係買500股，要買多啲，要買1000股嘅話，咁樣我哋要喺市場買咗頭嗰500股啦，係1156.7毫6，跟住仲要買埋跟住嗰500股係1157。如果咁做嘅話，我哋嘅 average price 呢就會係呢個1156.880。教多大家少少 trading 嘅語言。當我哋要喺市場即時買貨，例如願意俾1156.7毫6我嚟買 Tesla 嘅話，呢個動作叫 lift the offer， 中文係掃個 offer。調轉，如果我哋喺個市場即時沽股票，喺1156.3毫5度沽 Tesla 嘅話，呢個就叫 hit the bid， 中文係懟個 bid。如果你想聽落去 pro 啲嘅話呢，可以用呢啲字，同埋記住唔可以調轉用，即係你唔可以話 lift the bid 或者 hit the offer。中文又唔可以調轉，唔可以話懟個 offer 或者掃個 bid， 俾人哋聽到嘅話，就知道你係新手同埋扮緊嘢。跟住講 market depth 市場嘅厚度。當我哋講一隻股票嘅 order book 好厚或者薄嗰時，咩意思呢？我哋睇翻 Tesla 個例子，如果我哋要喺 best offer 度買股票嘅話，可以買到幾多呢？
而家個 best offer 或者 best ask 就係1156個7號6嗰度可以買到500股。咁1156乘500即係58萬美金，代表喺 best offer 1156.76係可以買到58萬美金嘅 Tesla 股票。如果咁唔夠，要買1球美金嘅股票嘅話，喺1157咧又有多500股嘅 offer。所以如果掃到1157就買到100萬美金嘅 Tesla 股票啦。而1157係高過現時嘅 offer 0.02%。呢隻股票嘅 order book 就算厚啦，因為基本上唔喐個市場都買到100萬美金嘅股票。乜嘢係 thin 嘅 order book 呢？我哋睇下呢隻港股45號機，幾號機代表個符號係咩數目？行家係咁叫，所以我就習慣咗咁樣講。例如匯豐就係5號機，新鴻基16號機，咁呢隻45號呢就45號機。OK， 入翻正題，個 order book 有幾厚？嗱，呢隻股票如果我想唔喐個市場價錢嘅情況下，可以買到幾多股呢？佢個 best offer 而家就6個4毫9，喺嗰個價位買到4000股，即係 total 買到價值28000蚊港幣嘅股票。轉翻做美金，我哋做個 comparison 呢，就即係3500蚊美金，同頭先 Tesla 係咪爭好遠？如果我要買100萬美金嘅股票，我掃到去7個03，都只係買到69000股嘅股票。69000股乘翻7蚊，咁就大概6萬蚊美金。而7個03係高過市價1個幾%，即係代表如果我要即時買呢隻股票嘅話，就算我掃1個%，都只係攞到6萬幾美金嘅貨啫。呢個就係 order book 厚同埋薄嘅分別。對我哋做 trading 嚟講，即係經常出入嘅，咁就當然個 order book 越厚就越好啦。因為咁樣，當我哋出入買同埋沽嗰時，嗰個 slippage， 我哋推動個股價嘅影響會細啲。呢個 screen 右手邊呢扎嘢呢，就係 times and sales， 又稱為 order recap， 亦可以稱為個 tape，T-A-P-E tape。佢裏面嘅資訊就係隻股票每一個 transaction， 個成交幾點做，有幾多股，乜嘢價錢，個價錢比起上一個 transaction 係升咗定係跌咗，呢啲可以喺個 tape 度睇到。呢啲就係 order book 上要知道嘅嘢。然後我哋睇下圖，睇股票圖嗰時有咩 terminology 呢？大部分你喺呢個課程見到嘅圖會係呢個 format， 呢種叫做 candlestick chart 陰陽燭。阿朱喺國際投行出身，所以就用翻國際嘅 standard， 綠色係升，紅色係跌。如果 trade 得 A 股多嘅觀眾，或者經常留意大陸股市嘅觀眾，個顏色就可能會調轉。但係喺我呢個課程呢，綠色就代表升，紅色代表跌。點解我哋用 candlestick 用陰陽燭呢？因為佢俾到我哋嘅資訊多過 line chart 俾到我哋嘅資訊。同一隻股票 line chart 就會變成咁，個 overall structure 係差唔多嘅，但係仔細嘅位呢就見唔到。我講緊咩位呢？我哋翻去個 candlestick chart， 每一個 candle 代表一日嘅 data， 佢話到俾你知嗰日開市價錢、收市價錢、高位同埋低位，即係每日俾到4個 data point 我哋。line chart 呢，每日淨係俾到1個 data point 個 closing price。OK， 點樣睇啲陰陽燭呢？每一支燭分為個身體個 body 同埋個 wick 即係點火嗰條線。如果我哋睇左邊綠色嗰個 candle， 綠色嗰個長方形框呢，就係佢個 body 佢嘅身體，而上面下邊嗰兩條黑色嘅直線就係個 wick。如果嗰日收市個價係高過開市嘅價錢嘅話，支蠟燭個身體就會係綠色，正如左邊嗰支咁。如果調轉嗰日個開市價係高過收市個價錢，換句話，開市之後個股票跌，然後低收，咁樣支蠟燭個身體就會係紅色。睇翻左邊綠色嗰個先，咁佢個開市價錢呢，就會係個蠟燭嘅身體嘅低位，而收市個價錢就會係個蠟燭個身體嘅高位。而當日個股價最高嘅價錢呢，就會係個 wick 掂到最高嘅位。當日個 intraday low 即係嗰日最低嘅價錢呢，就係嗰條蠟燭線掂到最低嘅低位。而右手邊紅色個 candlestick 個蠟燭嘅身體最高嗰度呢，就代表佢開市嘅價錢；蠟燭嘅身體最低嗰度代表佢收市價錢。同隔籬綠色個 candlestick 係調轉嘅，但係個 wick 嘅高同低呢，係一樣，代表嗰一日嘅高同低位。我頭先講嗰日嘅高同低位，正確啲講應該係嗰個 period 嗰段時間嘅高同低位。
嗰段時間嘅開市同埋收市價錢。因為 candlestick 唔一定要用 daily candlestick， 我哋可以用 weekly 嘅 candlestick 啦，即係每一個蠟燭代表一個禮拜嘅 information。如果做 intraday trade 嘅話，可以用5分鐘嘅 candlestick， 咁每一個 bar 就代表5分鐘嘅價格，即係嗰5分鐘裏邊一開始係咩價錢，嗰5分鐘完咗啦，去咗咩價錢，同埋中途嘅高同低位。呢個就係 candlestick 嘅厲害之處，可以用差唔多嘅空間，因為畫個 chart 嗰張紙係空間有限㗎嘛。Candlestick chart 咧就可以用一樣嘅空間，但係 display 到俾到多啲 information 我哋。跟住我哋再睇翻個圖，嗱，今次講下邊嗰啲一條條棍，有紅色有綠色，呢啲係成交，即係嗰一日隻股票嘅成交個 volume 係幾高。我中意 set up 到當個股票價錢嗰個 candlestick 係綠色嘅話，咁個成交就會一樣係綠色。調轉，如果嗰日個 candlestick 係紅色呢，咁個 volume 亦都會係紅色。呢個喺課程度會解釋點解咁做。成交代表吹咗幾多股 ，turnover 就代表成交乘比股票嘅價錢。有啲股票成交高，但係股票嘅價錢低，令到佢 turnover 唔係咁高。跟住我哋睇下上邊紅色同埋綠色呢兩條線，呢啲呢就係 moving average 平均線。紅色呢條係20天平均線，代表呢隻股票之前嗰20日嘅股價加埋一齊除翻俾20，即係攞去個平均價錢。去到聽日就會用當時最接近佢嗰20日，我嚟計個平均價錢，一日一日咁 roll 落去。正如 candlestick 一個 bar 唔一定要代表一日 ，moving average 例如20 moving average 唔一定要係20天嘅平均線，可以係20個週、20個月、20個5分鐘 bar 嘅 moving average。佢係20個 period 嘅平均線，而個 period 係幾長呢？就自己 set 嘅。點樣喺個圖度畫條平均線出嚟呢？如果用 Trading View 嘅話，你就撳上邊 Indicators， 然後可以 search 嗰度 type Moving Average。撳完 Moving Average 條線出咗嚟，跟住咧就去左上角揾翻你條 Moving Average， 然後撳個齒輪嗰個 icon， 我嚟校啲 setting。你想20天線嘅話 ，length 就校20， 50天線校50，然後可以改顏色啊，第啲嘢。跟住有個 term 我有時會用到嘅呢係個市場闊度 market breadth， 佢代表當個指數，例如恒生指數或者美國嘅標普500指數，個指數升或者跌嗰時，背後係咪大部分嘅成分股都係同時升緊或者跌緊，定係少量重磅嘅成分股拉起緊個指數呢？如果 S&P 500升，但係裏面大部分嘅股票其實唔係升緊，只係最重磅嗰啲，例如蘋果、Microsoft、Google 呢3隻升，我嚟拉起嗰個指數，咁樣我哋就會話個 market breadth 個市場闊度差，喺技術分析上算係一個唔健康嘅象徵。講完 technical analysis 會用到嘅 terminology， 跟住就解釋基本面分析會用到嘅字。如果想睇一隻美股嘅 fundamental 資料嘅話，可以用 Seeking Alpha 免費嘅。例如有公司嘅 market cap， 即係佢嘅市值，市值代表個市場現時覺得間公司值幾錢。個計算方法係間公司有幾多 shares outstanding， 即係發咗幾多股，乘比每一股係幾錢。假如公司 A 係發咗100股嘅，而每一股而家個市價係10蚊，咁佢嘅市值就係100乘10等於1000。咁 market cap 係其中一個我哋經常會用到嘅 terminology， 因為佢係一個簡單清楚嘅數目，我嚟睇間公司幾大。例如我哋講 small cap、mid cap、large cap、mega cap， 背後都係講緊佢嘅市值。蘋果而家去到3 trillion 美金嘅 market cap， 全世界最大嘅公司。咁呢個數目係非常之大。細型嘅公司可能 market cap 會係1 billion， 中型嘅就10零20，可能50 billion 都算中。冇一個仔細嘅 definition 嘅。跟住我哋有時會睇嘅係 dividend， 即係佢派嘅股息。dividend yield 就係派嘅股息除俾個股票價錢。然後有啲 financial ratios 我哋有時會用到嘅，包括 PE price to earning。個計算方法係股票價錢除俾 earnings per share， 即係每一股賺幾錢。或者你可以當佢係個 market cap 個市值除俾間公司嘅 net profit。無論邊個諗法都好。呢個 ratio PE ratio 嘅目的就係話俾你聽，
現時依間公司嘅市值同埋股票價錢有幾貴。假如一間100萬市值嘅公司，佢每年嘅 net profit 係5萬，咁佢個 PE ratio 就會100萬除俾5萬等於20。咁20係算貴定係平呢？冇人話到俾你知，同埋個答案唔係咁簡單。同埋我哋做交易員就唔係咁樣用個 PE ratio 嘅，我哋唔係長線嘅價值投資者。另一個常見嘅 ratio 係 price to book PB， 今次就係個公司嘅市值除俾佢揸住嘅資產，佢嘅 book value。呢個 ratio 適合傳統嘅行業，例如有貨倉、有 equipment、有地、有 inventory， 真係有實質嘅 asset 嘅。咁呢個 ratio 咧就有啲用，但係如果你睇新行業，即係科技股、biotech company， 呢啲公司就經常冇資產、冇 asset， 所以冇 book value， 令到個 price to book ratio 好高。但係咁唔一定代表間公司係 overvalue。另一個 ratio 係 price to sale PS， 同 PE ratio 有啲相似啦，但係個市值除俾公司嘅 revenue， 唔係佢嘅 net profit。因為有啲公司咧係唔賺錢嘅，所以就計唔到個 PE ratio 出嚟。喺呢啲情況用 price to sale， 咁希望佢至少有啲 sale 啦，有啲 revenue 入門口啦。咁用呢個 price to sale 咧就可以做到啲 comparison。呢啲就係 fundamental analysis 會經常見到嘅字眼啦。如果想睇香港上市公司嘅 fundamental information 嘅話，可以用 AA Stocks， 又係免費嘅。首先打入隻股票嘅符號，跟住去右手邊公司資料，然後就撳財務比率。最後講市場操作，例如唔同嘅 order type 同埋 order 嘅 conditions。喺 trading 我哋會用到邊啲，同埋有咩字我哋要識嘅呢？首先講 order type， 即係落盤嗰時可以揀咩類型嘅 order。呢個 list 就係 IB 俾我哋選擇嘅 order types。佢有好多個，但我哋主要係用幾個嘅啫。第一係 LMT， 即係 limit order， 亦都係大部分人最熟悉嘅 order type。例如而家隻股票係 trade 緊係446蚊嘅，而你想當佢跌到440蚊嗰時買呢，你就會用 limit order， 而個 limit price 就係你肯俾嘅價錢440，即係呢個 order type 係 limit 咗你，佢唔入到你個 limit 呢，你個界限呢，你係唔會買到呢隻股票。調轉，如果你係沽嘅話，個 limit 就會高過個市價。如果隻股票唔升到去你個 limit， 你就唔會買隻股票。第二個 order type 會用到嘅係 MKT Market Order， 代表即時喺個市場度做。如果我哋睇面前呢個 order book， 騰訊股票現時個 offer 咧就 446.2。如果我哋想買騰訊股票，唔理咩價錢，總之而家即時買啦，咁我哋就會用 Market 嘅 order type， 而佢咧就會喺個市度掃個 best offer， 即係現時嘅446.2。用 Market Order 嗰時要小心。尤其是喺啲 thinly traded 嘅 stocks， 即係個 order book 薄嘅股票。Imagine 頭先個 case， 如果我哋個 market order 唔係細嘅話，而係大，如果我哋想買100萬股嘅騰訊，你睇下現時市場嘅厚度，要即時買100萬股呢，要掃起超過4格，去到447蚊，先至買到4萬股。當然我知道你唔會買100萬股騰訊啦，但係個 point 係，如果我哋要交易嘅數量係大過市場嘅厚度嘅話，或者我哋交易啲 illiquid 嘅股票或者虛擬貨幣，喺呢啲時候呢，就要小心啲用 market order。跟住就係 STP stop order， 當我哋 set 止蝕呢，就會用 STP stop order 或者 STP LMT stop limit order。佢哋兩個好相似，所以就同一時間解釋。當我哋揸住騰訊，我哋446蚊入貨，即係而家個市價啦。然後如果咁唔好彩，佢跌到440蚊以下呢，我就想止蝕。咁冇理由咁傻，我長期睇住個股市，睇住佢係咪跌到440。如果係，我就用個 market order 沽咗佢。咁會好嘥時間同埋精神，同埋冇需要咁做，因為有個 order type 就係 exactly 幫你咁做嘅，佢就係 stop order。In 呢個 case， 我哋會做個沽盤 set 定，如果隻股票跌穿440，我哋就用 market order 咁樣沽咗佢。咁我 stop price in 呢個 case 咧就 set 喺440啦。而當隻股票跌穿呢個價咧，佢就會 at market 咁做，對於市場嘅 bid。
嗱，咁 once again 嗰個危險位咧就係如果你個 size 比起個市場係大，咁就會有個大嘅 market impact。所以有時我哋會用 stop limit order（STP-LMT）。佢同頭先嘅 stop order 分別咧就係當隻股票 trigger 咗你個 stop 之後，即係跌穿咗440啦，佢跟住就唔係用個 market order 咁樣沽你隻股票，佢就 submit 一個 limit order at 你 specify 嘅價錢，我嚟沽出去。例如佢跌穿440，我就願意439蚊沽晒啲貨去。但係如果低過439咧，嚟佢跌得太急嘅話，我就寧願擠喺439嗰度等啦。咁樣做嘅話，就會 ensure 你 sell 股票嘅價錢唔會差過439。但係個唔好處咧，就係如果股票跌得太快嘅話，跌穿咗440，然後又跌穿埋439，快過你可以賣晒啲股票咧，咁你就會揸住個風險啦。其餘嘅 order types 好少用到，有時會用 trail limit。但係大部分嘅時間，其實用 limit、market 同埋 stop limit 呢幾個夾埋，已經可以做到晒要做嘅嘢。跟住解釋點樣揀 time in force， 亦稱為 TIF。如果你想個 order 過咗今日之後就 expire cancel 嘅話，就揀 date 代表今日。如果你係等緊買隻股票，等佢跌到某一個價位買，你唔介意等幾耐都好，總之一個禮拜後、一個月後跌到去呢個位咧，你就肯買嘅話，個 time in force 就可以用 GTC Good Till Cancel， 代表只要你唔取消佢咧，呢個 order 仲喺個 system 度嘅。原理就係咁，但係事實上證券行過咗一段時間之後係會 cancel 你個 order。有啲廢啲嘅證券行，例如某啲銀行就只係限你5日。真係做證券嘅證券行呢，個 GTC order 會 last 到幾個月至到半年。但係喺某啲情況佢係會 cancel 佢嘅，例如隻股票做 stock split 啊，或者某啲 corporate action 佢係會 cancel 你個 order， 咁你就要再 submit 啦。如果想開市做交易嘅話呢，就會選擇 OPG 代表 open。例如港股想喺9點半前 continuous trading 之前交易嘅話，就要選擇呢個 opening 嘅 option。最後有個幾有用嘅功能叫做 one cancel another。如果你想 A trade 做完之後自動取消 B trade、C trade、D trade 等等，咁就可以用呢個功能啦。幾時會用到佢呢？例如我 follow 緊幾隻股票，等佢突破買，咁我就會喺個系統度 set 定啲 stop order。如果佢升穿某個價位，就自動幫我買。但係同時我唔想，如果呢4隻股票同一個時間同一日升穿嘅話，我買咗4隻股票，咁就會太多 exposure。我只係想買一隻啫。咁我就會利用呢個 one cancel another 嘅功能，代表當呢紮交易裏邊其中一個進行咗啦，咁其餘嗰啲就會取消。另外一個時間會用到佢呢，就係當我有個 position 嗰時，我就 set 定如果佢升到 X 嘅話，就幫我用個 limit order 沽。但係如果佢跌穿咗 Y 呢，就用個 stop order 咁cut loss。但係我就唔想佢 limit order sell 完之後，然後跌翻落去就 cut loss，搞到我 short 盤。喺呢個情況，我又會用呢個 one cancel another。只要佢 trigger 咗其中一邊，無論係 limit order sell 定係跌穿嗰時 stop order 沽，咁就會幫我 cancel 另外剩翻嗰個 order 啦。呢個功能幾有用，要學識點樣利用佢。喺個 order ticket 度加個 group 名俾呢一組別嘅飛，例如 ABC。然後當你整個 order ticket for 第二個 trade 嗰時，就入翻同一個組別名。整咗出嚟呢，應該咁樣嘅。你見到呢兩隻股票都寫住 ABC Group， 咁就代表只要一隻 execute 咗呢，另外嗰隻就會 cancel。跟住解釋 trading algorithms， 簡稱可以叫佢哋做 algo。你可以當 trading algo 係幫我哋做 execution 嘅 program， 通常係機構投資者先會用，因為佢哋嘅 order size 比起股票嘅 liquidity 高，所以佢哋唔可以好似我哋咁，中意嗰時就入市，唔中意嗰時就賣隻股票。當機構投資者要喺市場度儲貨，佢哋通常要 over the day 咁買，即係漸漸咁喺個市度吸貨。同時要注意自己嘅成交，唔可以佔嗰日嘅成交太大嘅比數。例如喺最誇張嘅情況，佢哋佔咗成交嘅100%，即係個市場每吹一股呢，佢哋又買一股。咁喺呢個情況，佢哋對個股票價錢嘅 price impact 就會好高啦。當機構投資者要儲貨嗰時，佢哋通常會 maintain 一個 maximum percent of volume， 唔會多過1/3。大部分時間會係 within 15至25% of volume。
如果你想了解多啲 trading algo 嘅話，IB 係有 algo 俾散戶用，例如呢啲有 adaptive、close price、dark eyes、percent of volume， 即係頭先講嗰個啦。我哋嘅交易就唔會用到佢哋嘅，所以呢度就唔深入解釋每一個 algo 係做咩。